加快咯。仲有咧？團圓中秋節，哦，咁㗎。哦，合家歡樂係嘛？係啊，合家歡樂中秋。點解你今日中秋節冇同我食呢一個月餅嘅？好似你都冇，冇啊，冇月餅啊？冇買啊，冇人家。哦，你係老人家咩？你唔係靚女嚟嘅咩？好啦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日有咩飯食先，有咩餸啊？呢個咩餸啊？豐富好嘢，點解啊？因為同嗰兩個女食飯好熟啊。仲有咧？知否明天一到花都會謝。喂，快啲唱歌吧！今晚夜，哇！呢個咩嚟㗎？花膠炆冬菇啊！媽媽你。我哋做乜？OK，講中秋節快樂，我哋食飯啦！嚟，講多次中秋快樂，食飯啦！